如果講火龍嘅歷史，要追溯翻140幾年前，大坑咧就出現咗條大蟒蛇，梗係影響到村民，咁佢哋就將佢合力打死咗啦。自此之後咧，就大坑開始發生瘟疫啦。咁大坑村其中一個長者啦，咁喺夜晚發夢嘅時候咧，就見到觀世音菩薩喎，咁就話俾佢聽，如果你要將呢個瘟疫驅除嘅話咧，咁你咧就要用草啦，紮成一條龍出嚟啦，上邊咧就要插滿長壽香啦，跟住就要喺成條村度巡遊啦。咁啲村民就合力去做咗呢件事啦。咁最後成條村所有瘟疫都冇晒。咁因為呢件事，咁每一年中秋都會有呢個舞火龍嘅活動去紀念翻呢樣嘢啦，同埋即係驅除瘟疫啊嘛。我全名叫張國豪，通常啲人叫我豪哥啦。咁就係大坑火龍嘅總指揮。我負責嘅工作咧，就係統籌每一年中秋成個火龍活動啦。簡單講，打雜啦，乜都要處理咁。其實咧，我係土生土長嘅大坑仔嚟嘅。其實大坑仔咧係唔需要教，唔需要人帶嘅，係我哋生活一部分嚟嘅。舞火龍，即係我細個，總之做中秋就係有火龍噶啦。你冇得舞龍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冇 face 嘅。我前任嘅總指揮輝哥咧，其實咧就係由細睇到我大，一個我老豆嘅老朋友嚟嘅。一個禮拜7日之中，起碼有5日同輝哥食飯嘅。咁喺席間咧，咁我哋就會聽到我爹哋同我輝哥講有關火龍嘅歷史啊，火龍嘅處理啊，佢要處理啲乜嘢啊咁。其實我細個已經係入晒腦噶啦。大概10歲鬆啲啦，咁就正式真係話入咗個火龍隊啦。咁我開始冇咗個沙燈先啦，跟住第2年我就開始去舞火龍，一路就到而家啦，年年都不停咁舞啦。火龍掛青，萬年都長青；火龍掛紅，宏圖大展。祝各位步步高升，預祝我哋今晚同埋嚟緊嗰2晚3晚表演成功。成條火龍咧，最主要分為4部分啦，就係我哋個龍頭啦、龍身啦、龍尾啦，同埋2粒龍珠嘅。個龍頭就係用藤屈出嚟嘅外形啦，跟住個龍身咧就用一條長嘅大麻繩，中間穿住咗31支竹，就係我哋嘅龍身啦。龍尾就係用藤屈嘅龍尾啦，加支竹啦咁。2粒龍珠咧，其實係由2個碌柚組成嘅，我哋係用支竹穿住咗個碌柚嘅。咁我哋就會喺中秋節前大概2個月度啦，就會聚埋一齊啦。咁就開始慢慢逐 part 咁做咯。咁我哋就會用我哋啲空餘時間啦，基本上就係每個禮拜嘅禮拜6日時間啦，同埋有時放工夜晚翻嚟做咯。以前我哋紮作團隊就一定係大坑仔嘅，但係其實大坑我都話咗啦，而家已經係唔同咗以前嘅大坑啦。好多年前已經開放咗啦。其實唔同地區嘅人嚟報名去舞龍咧，咁我都會俾佢參加嘅，開放晒㗎啦。至於我哋紮作個團隊咧，就係已經跟咗我哋舞龍一段時間，我喺佢哋咁幾百人之中咧挑選出嚟。呢隊人都係我唔係一時半載凝聚翻嚟，好多年，有啲跟咗我10幾年。我哋成個團隊咧，其實係一個大家庭嚟嘅。其實我希望咧，我哋個活動係更加多元化，比以前嘅舞火龍咧，我其實加插咗好多嘢落去啦，包括我哋
中場嘅表演啦，包括我哋有一隊新嘅小火龍啦。咁我就希望佢早啲佢哋認識我哋火龍，所以我就創立咗一隊少年隊，特登為佢哋打造一條小型嘅火龍。因為唔係用真香，唔會辣親啦。咁對於家長嚟講就唔使咁擔心啦。咁佢哋就細個就可以接觸我哋火龍咧。第日大個咗夠氣夠力嗰陣時咧，就可以幫我哋舞條真嘅大火龍啦。咁亦都俾咗好多機會，本來女仔冇得龍，佢都可以參加條小火龍去表演，係咯。咁希望多啲人去做呢件事啦，咁先至可以傳承啊嘛。我教咗一個又教多兩個，兩個又教多4個，咁咪好咯，係咪？咁咪唔會呢樣嘢唔會式微咯，繼續可以薪火相傳啊嘛。